嚟澳門食茶餐廳，未試過摩羅雞飯又點算嚟過澳門啊？跟住本地街坊揀就最穩陣啦。女王今日帶你哋嚟到澳門開咗10幾年嘅老牌茶餐廳新鴻咖啡。午市嘅時段呢，基本上坐滿晒打工仔同埋學生㗎，長期都係咁旺㗎，唔係一陣風嘅網紅店。佢哋嘅招牌摩羅雞髀飯呢，水準一直都好穩定啊。佢哋嘅雞髀呢，煎焗得呢外皮香酥，肉質呢夠嫩，唔會乾柴。個摩羅雞醬汁呢，咖喱呢同埋椰香嘅比例都調得啱啱好，微辣帶鮮，唔會太濃膩。底層呢係加咗黃薑炒嘅飯啊，飯粒呢係夠晒乾身嘅，撈埋佢嘅醬汁呢啱啱好啊，入晒味啊，幾十蚊一份，性價比呢真係唔錯啊，係好多本地人食過反尋味嘅選擇啊。雞髀肉質呢都夠鮮嫩啊，都仲帶有汁水，再加埋佢哋好香脆嘅薯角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摩羅雞髀飯呢，梗係唔少得，一定要配合埋佢嘅提子乾同埋佢嘅火腿絲先至夠正宗啦。總括嚟講呢，呢一間係一間唔會踩雷嘅老店啊！我哋亦都點咗佢嘅美式煎三文魚熱狗，三文魚厚度夠啊，鹹香適中，個包身呢，烘得微微脆嘅，整體中規中矩啦，就唔怕失禮嘅。呢間鋪頭呢，都係皇朝區嘅打工仔嘅美食天堂啊！覺得呢份攻略有用嘅話呢，麻煩大家俾個讚，記得關注我啊！女王會繼續同大家挖掘澳門本地實用嘅美食。澳門仲有邊間摩羅雞髀飯好食呢？歡迎評論區話我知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